Hello，大家好啊！今日鐘 Sir 咧為大家準備咗一份練習，想同大家講一講小六上學期我哋呈分試一定會考嘅一個課題少數死則。咁今日咧鐘 Sir 為大家準備咗3條文字題嘅題目，希望咧幫大家加強咧對呢一課嘅理解同埋處理呢一方面咧考試嘅題型。咁我哋咧事不宜遲，先從今次第一題開始。第一題咧，佢就話蠟筆每盒34個半，而木顏色每盒咧比蠟筆平一啲，就平2個6。如果鐘 Sir 咧今日買蠟筆，亦都買木顏色筆各一盒嘅話，總共要俾幾多錢呢？咁呢一題咧比較入門嘅題目，幫大家熱下身嘅啫。咁我哋知道咧，蠟筆34個半，咁買一盒嘅時候就要俾咁多。咁另外亦都要俾埋木顏色。咁木顏色咧就係平一啲，所以木顏色咧就係34個半減翻2個6。咁當我哋咧知道蠟筆幾多錢，木顏色幾多錢嘅時候，我哋買嘢就係將佢哋兩者相加翻，揾翻咧總共要俾幾多錢咯喎。咁因此咧，我哋咁樣加完之後，我哋發現變成34個半加翻31個9。而最終答案呢，我哋亦都會揾到66個4，因此呢，今次第一條嘅答案就係66.4元。好啦，大家進入狀態未呢？咁啊，事不宜遲呢，落到下面第二、第3題呢，就係一啲我哋好關鍵，亦都係考試啦，我哋經常會見到嘅題型喎。嗱，首先呢，我哋先從今次第2題開始啦。咁佢就話啦，餐廳原本咧就有醬油3.7 litre 㗎，咁啊而家咧店主咧就再買多啲豉油翻嚟，咁啊買多4瓶各有1.3升嘅醬油，咁有好多嘅醬油喺度啦，要倒落一啲0.4升嘅瓶子入邊，總共裝得滿幾多瓶呢？咁今次咧我哋要揾嘅嘢咧，其實首先第一步要揾翻。究竟呢一度有幾多升嘅醬油先？總共有幾多升嘅醬油啦？好啦，咁啊本身咧我哋有3.7升，而家再買多啲，我哋嘅醬油就會多咗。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加翻新嚟嘅呢1.3升，仲要有4瓶喎。咁4瓶都係1.3升，自然就係加4次1.3，我哋會將佢咧1.3乘4啊。咁啊呢一度咧，我哋揾到總共有幾多豉油嘅時候，就可以落到去第2步。當我哋要從一啲大嘅容器入邊，或者有好多升、好多嘅豉油，要倒落啲細杯、細容器入邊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做翻一個除法啦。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倒入去一啲細容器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會做翻一個除法嚟到揾個答案。因此咧，我哋揾翻本身咧有咁多升嘅醬油，倒落呢啲0.4升嘅瓶子，我哋會除翻呢個0.4。咁樣計落去之後，會變咗做3.7加翻1.3乘4，就係5.2。然後咧除翻0.4嘅話，我哋會揾到8.9除翻0.4。咁呢個時候咧，就係呢一題嘅重點啦。如果你都覺得理解呢條題目冇乜大問題嘅話，咁今次咧大家就要認清楚、睇清楚。究竟題目呢一種問你最多或者最少嘅題目應該要點處理？喺小數除法或者小數四則入邊嘅最多最少，同以前嘅處理方法亦都有啲出入。咁我哋咧要揾今次最多或者最少嘅時候咧，我哋必須要揾翻個計算方法咧，係我哋都會寫翻條直式內外乘大先。咁啊89除4。我哋咧會計翻4、2餘8，然後咧剩低9，再4、2餘8咧，我哋會餘1㗎。咁啊，各位同學，今次咧我哋知道佢總共可以裝到22瓶，而最尾咧亦都係咪剩咗1升啦？若然剩咗1升嘅話，
咁我哋照計可以裝多2樽嘅喎，因為每樽係0.4升。咁但係咧，大家亦都要注意，我哋每一題嘅餘數，亦都咧要將佢除翻本身乘大咗嘅倍數。我哋見到計除法嘅時候，通常將佢內外都乘咗10，咁最尾咧呢個餘數亦都要除10。咁各位同學，究竟做呢種最多最少同平時計除法有乜嘢分別呢？呢度就係個重點啦。大家一定要記住，以後做呢啲最多或者最少嘅題目嘅時候，我哋必須要計埋個餘數，尤其一啲真係長題目，我哋咧應用題嘅時候，我哋咧都要寫翻個餘數俾人哋計呢啲最多最少，就千祈咧唔需要好似平時計除法咁樣補小數點補0繼續計啦，就唔需要咁做咯。好啦，咁我哋落到去咧呢一份練習入邊最後一題，咁呢一題咧就係講64.281入邊10位數字代表嘅數值係10分位嘅幾多倍呢？咁呢一題咧就非常之關鍵，亦都係好多同學咧都會做錯嘅題型。咁今次咧我哋要處理呢一條題目，第一個步驟就係我哋需要好肯定咁揾翻10位數字同10分位分別係啲咩先。咁我哋會見到咧，今次呢個10位 tens digit 咧就係呢個6。OK， 我哋見到10位咧就係呢個6，而落到下面10分位呢個2啦，10分位就會係2啦。咁當我哋知道10位數同埋10分位係咩嘅時候，嚟到第二步，我哋需要揾翻佢哋各自嘅數值係幾多。咁10位數入邊，其實點樣揾數值呢？就係咧，我哋知道呢個6代表住60，咁我哋咧只需要將其他數字變翻0，我哋就會知佢嘅數值啦。至於10分位嘅呢個2，其實咧就係00.200，即係0.2。當我哋有齊呢兩者嘅數值，一定要寫出嚟。各位同學記住，做呢種題目嘅時候，一定要寫翻佢哋個數值出嚟，先至再做比較。千祈唔好咧，直接諗住寫一條式就算。咁最後一步咧，我哋見到兩個數值都出晒嚟嘅時候，我哋咧就會計翻究竟佢哋有幾多倍。點樣可以揾到佢哋幾多倍啦？咁個方法咧就係我哋會將佢前面除後面。咁前面係咩呢？前面係呢個10位，即係60，而後者就係10分位0.2，所以咧我哋會將60除0.2，最終答案咧佢哋會相差300倍。所以各位同學做呢種題目嘅時候咧，請你哋一定要記住，首先畫翻好究竟佢嘅10位同10分位喺邊度，個數字係咩，繼而咧再揾翻佢哋對應嘅數值，最後咧先至做翻比較。記住咧，嚟到呢個小6，我哋唔再係永遠都大除細嚟揾佢幾多倍，可以咧有陣時係細除大。所以咧，我哋唔再係跟大定係細啦，而係咧我哋跟佢個擺位，我哋會將前面嘅數字除翻後面嘅數字。咁各位同學，希望咧呢一份嘅練習都能夠幫大家加強到你哋小數4則嘅能力。如果有任何唔明嘅地方，亦都歡迎隨時 WhatsApp 問我哋。咁我哋下一堂再見，拜拜。